就開始錄影啦。好，我哋馬上開始啊！都好多同學喺度啊，好多同學啊，好多朋友啊，全部都喺度啊。OK，非常之好。我哋繼續啊！我哋好，各位同學、各位朋友，大家好啊！今晚又係我哋一個禮拜一次嘅一般係禮拜二晚10點到10點半啦。不過呢個禮拜咧就禮拜一10點到10點半因為聽日咧我要出去幫人哋睇一啲陰宅嘅風水，要睇幾日，所以咧冇乜時間，就提早喺禮拜一晚10點到10點半同大家進行呢個師傅在線福利來了啊！平時咧如果唔係咧都係禮拜二晚上10點到10點半所以你見到好多啲網站啲主播如果日日都喺度播，日日都咁準時，日播夜播咧，呢個主播冇乜料嘅其實，因為佢冇嘢做喺現實當中。咁你哋嘅師傅咧喺現實當中好多嘢做嘅。我上個禮拜三到禮拜日，總共5日喺度帶緊徒弟嘅。本嚟今日咧就話要休息一日嘅，咁今日都俾人哋啲老細請咗去幫佢嗰啲係做連鎖餐廳嘅啲老細今日又帶住我去睇咗5間鋪，唉，又睇咗一日，搞到依家都好攰啊！所以咧，即係話你見到啲網上嗰啲師傅咧，日播夜播又好多嘢鋪出嚟。嗰啲師傅就係冇乜料到嘅，講真啦。但係咧，你哋師傅係真係好忙嘅，所以咧就係得禮拜二晚上10點到10點半咧有時間咁同大家喺師傅在線福利來了呢個環節咧，咁同大家傾下偈，同埋咧將我自己比較新嘅一啲經驗嘅案例咧，咁同大家講解下，特別係將呢個香港時事進行同大家進行呢個玄學評論。仲有咧。根據呢個節目咧，其實每位同學咧有問題都可以問嘅真係嘅，你問乜都得嘅，你問流年都得嘅你喺香港你幫人哋批個流年都千幾兩千蚊咧，你喺呢度免費幫你睇，點解唔睇咧？又睇得準係咪？OK，我哋繼續師傅在線福利來了。希望各位同學同埋各位朋友咧，無論係新朋友又好，舊朋友又好，新同學、老同學都好，都希望你哋多多支持呢個許光明老師嘅。咁有任何諮詢咧，包括要想提供啲咩服務咩產品參加啲咩學習都去聯繫我哋相關嘅工作人員㗎WhatsApp微信都 OK 嘅吓。OK，繼續講解下咁好明顯啦，呢位朋友咧就有問題要問啦記住有冇問題係免費嘅，只要你揾到我哋工作人員，留低你想問嘅嘢同埋聯繫方式咧，咁佢哋就會同阿師傅講噶啦。咁師傅一般係禮拜二晚上10點咧，就同大家講解嘅。咁咧呢位男嘅問嗰天晚上上香請神畫符，犀利啦識得上香請神畫符，犀利。但係咧，你幾犀利都好有許光明呢個師傅幫下你咧，就更加犀利嘅啦。因為你哋呢個師傅咧，講真啦，打個又有料啦，又勁啦，而且咧真係好多嘢都好詳細唔會話下下同你哋講錢嘅。你只要問問題，我都會幫你哋去做嘅。上香請神畫符，最後睇到香點到最後一點火光，即係睇到個香都熄晒啦，就去瞓覺。半個鐘頭左右，發覺好大嘅煙味，出廳睇，發覺成個香爐都起煙，成個廳都係煙，所有嘅香枝咧都燒晒即時起咗奇門盤。請問師傅呢個係旺爐仲係有咩意思？即係話呢個同學咧，佢平時咧跟住許光明師傅咧都學過啲法術嘅嘢嘅，咁嘅裝香裝完香就開始做嘢咯，做完嘢之後咧，等啲香燒晒咧，咁佢就瞓覺。
但係好多時候因為你個香啊，本嚟咧平時都好留咗好多啲香枝香腳喺度嘅啊，咁你真係燒嘅時候你要小心啲嘅啊，真係要等佢全部熄晒你先好瞓，你千祈唔好未熄你走去瞓，未熄走去瞓你可能會跌落啲火星啊，因為你個香腳太多，因為你平時都唔去清理嘅，一般咧你係初一之前同埋15之前可以清一清嘅，將啲香腳啊掹走咗佢，攞個膠紙袋入住佢，過得3日之後就當垃圾掉咗佢，就唔好即刻掉，即刻就唔可以當垃圾掉嘅，明白？同埋咧，你瞓覺嘅時候着晒火啊，大佬燒炭啊，好恐怖噶，咁樣去做好牙煙嘅，又火燭啊或者燒炭啊，呢啲好牙煙嘅，所以咧你哋喺屋企裝香一定要嘅。等啲香真係燒晒啦，要過一陣你先至去瞓覺。等啲香燒晒啦，你可以洗個面啊，刷個牙啊，搞下啲啊頭髮啊，茄哩夸啦啲嘢你先瞓，起碼都仲要過得十幾分鐘啦，係咪先？所以記住下，先唔好理佢係唔係旺路同埋咩意思先，安全最緊要。因為咧喺古代咧好多寺廟道觀咧都係因為咁樣咧，成個寺廟道觀就燒晒㗎，咁啊好麻煩。啊，記住下，消防同埋安全係第一嘅。咁佢又問啦，請問係咩意思啊？咁啊燒晒，咁佢自己係丙火咯，我都教過啦嘛。做乜鬼預測都好，日光肯定代表你自己落喺呢度。呢度有咩嘢啊？臨騰蛇、臨丙火、臨天鷹星，呢啲咪火咯，係咪先？啲火冚冚聲啊！咁啊，癸水為水啊，幽門為水啊。最後咧，我睇佢樣係用個火淋熄，用個水淋熄嘅。呢個喺對宮，對宮咪屬金咯，個金開口啊嘛，對宮啊嘛，個金開咗個口啊嘛，咪香爐。呢位同學肯定係嘅啊，香爐着咗火之後咧，你發覺然後咧用啲水淋熄嘅。問下佢係唔係啊，工作人員？問下佢係唔係啊，工作人員肯定係嘅啊，肯定係嘅。咁咩原因啊？咩原因啊？嗯，咩原因啊？你咪睇原因啊嘛，好容易睇嘅啫。將己土打開，一懟落嚟，一懟落嚟，九天空亡，啲神都走晒啦，啲神都走晒啦，要重新裝香。呢個第一個，要重新裝香，俾大嘅供奉，即係咧大供奉要3種水果擺喺度，又整啲魚肉腸、雞肉腸、豬肉腸又擺喺度，又3樣分嘅，三茶五酒裝香。裝完香之後咧，差唔多個香燒到一半咧，要燒元寶，要嗌佢哋翻嚟，然後咧打卦。如果連續打3次，一次都唔出勝卦咧，佢就未翻嚟噶啦。第二日又揾個時間又要咁樣做，又打卦。如果3次之內都出勝卦咧，證明佢又翻咗嚟，啲神走咗啊！有冇搞錯啊，大佬？個神點解走咗嘅？唔掂噶喎，時光又入墓，時光就代表呢件事入墓，入墓即係冇能量啦。呢件事情你自己係對宮屬金，呢件事情又屬金啊，冇能量點生你咧？乜都靠自己己土為月降又空亡啊，二木喺呢度連降，好彩仲同你對宮就好彩啲。連降因為代表大嘅趨勢大嘅趨勢就衝撞你，好麻煩。神走咗神走咗，記住大嘅供奉，等個香燒到一半就燒元寶，燒完元寶之後就即時打卦問佢翻嚟未？OK，呢個好緊要噶呢個如果唔係咧，真係修煉一場空啊！好多人都係會修煉一場空記住修煉會一場空記住好，我哋繼續講下啲新聞先。京東嚟啦喂，我哋內地咧，京東又好勁噶啦。我一般去買嘢咧，
嗱，我哋內地喺網上買嘅點買嘅咧嚇？誒，好多人咁樣買嘅。一般咧買啲唔三唔四、古靈精怪、唔等使嘅嘢咧，就會上淘寶買嘅。又叫萬能嘅淘寶，即係唔三唔四、古靈精怪、唔等使嘅淘寶買咧，淘寶肯定揾得到嘅。呢個大個。咁啊，仲有個拼多多嘅，拼多多咧，想買啲更加平嘅嘢，就喺拼多多度買。但係拼多多咧就好少古靈精怪、唔等使嘅就好少嘅。拼多多係得個平，但係咧就冇乜質量嘅保證嘅拼多多。但係拼多多一個平啊，因為內地咧好多人係一個月係1000零2000蚊、3000蚊，即係千零蚊、2000蚊、3000蚊工資嘅啫。如果你話下下都高消費咧，肯定唔得嘅。所以拼多多啊，係對於窮人嚟講，即係唔好話窮人，呢個世界真係冇窮人，係收入低嘅人嘅。收入低嘅人咧，拼多多就好緊要。但係拼多多咧就係得個平咯，質量就冇保證嘅，記住。但係咧，淘寶咧係有少少有比較多嘅質量保證嘅，但係淘寶咧就有個咩啊，咩狗屎垃圾都可以喺淘寶買到。京東係買乜嘢嘅咧？你買啲貴嘅嘢、高檔嘅嘢，比如話電器啊、化妝品啊、鞋襪啊、手錶啊、手機啊呢啲嘢，就去京東買。京東啊實有保證，而且價錢咧就肯定比鋪平好多㗎。我哋喺內地買嘢都係點樣買嘅咧？比如話你結婚啊，或者搬屋啊，你想買家電啊，想買啲咩嘢啊？先去實體店睇咗先，就又唔使買。我教你一招啊，先去實體店買咗先，唔係先去實體店睇咗先，揀啱邊一款先就冇買。上京東，京東係會有同一款出嚟嘅，而且價格咧一般會打9折到8折，8折到9折嘅，甚至有啲打到6折。所以你哋有福啊，各位香港街坊，各位香港朋友，京東你真係去買嘅話，我同你講平好多嘅，平到你偷笑㗎。我哋以前啱京東啱有嗰陣時啊，哇！我哋比如話買個電冰箱咁啊，同一個型號，比如話4000蚊一個電冰箱喺商場，你知唔知京東係平到幾多啊？3000蚊甚至2000幾都買到，平咁犀利嘅，你知唔知啊？當然咧，其實京東佢發貨喺邊度發嘅咧？我又話俾你聽啊，京東發貨又係嗰啲商場嗰度發嘅。唔係唔係，佢又係嗌啲商場去發貨嘅，商場啲人又幫你去安裝啊、調試啊，即係話咧，你買嗰啲貨咧，其實都係喺商場發貨嘅，但係咧，你喺京東買咧就比商場買平咗，最少打8折、9折，就咁簡單。而且京東都快到你啊不得了嘅，我好多時候比如三更半夜1點鐘、2點鐘想買乜嘢，落個單，聽日一早就到噶啦，聽日一早8、9點上班時間肯定到噶啦。快嘅，快到不得了，又平又快又靚，你哋要 OK 啊，真係有京東真係冇囉嗦啊，OK 嘅。呢度有寫㗎，2層樓嘅電器鋪，梗係貴啦，係咪先？香港最慳錢嘅京東物流啊，真係㗎，呢個 OK 㗎，有機會真係試下咯。喺香港嘅京東係點？我喺內地我係咁。睇到你不得了啊！你依家三更半夜想瞓覺，突然間想，哎呀，要買啲嘢俾老公老婆啊，即時上京東啊，聽日就到噶啦，快成咁嘅樣啊！但係香港唔知係唔係咧，內地係咁快嘅，因為咧其實好多其實商鋪你都唔使驚嘅，好多商鋪咧你可以嗌京東入駐嘅，同京東合作嘅，咁京東又會喺你嗰度發貨嘅，只不過你做商鋪嘅，你俾京東去發貨咧，可能就冇咁貴咯，你就賺唔到咁多錢就係咁。明白啦嗬，但係當然啦，我哋唔係講嘅呢啲嘢。其實我哋講嘅係，當你要做生意嘅時候咧，啊，其實好多嘢都要去諗嘅。比如你開鋪啊，做生意其實都好多嘢去諗嘅。比如話日光就代表自己啦，日光就代表自己啦。咁你又冇四害，證明你依家都幾係威係勢嘅，起碼都幾幸運嘅，因為冇四害啊嘛。但係你想做生意咧？
未開始做呢，就睇開門嘅，準備做；未開始做，準備做就睇開門嘅。如果開門落宮，同宮你、比和你、生你咧，基本上都做得嘅，只要冇四害就有四害你都做得，就利潤少啲咯。但係開門落宮，如果係沖克你嘅話咧，基本上你就唔好做啦。呢啲生意好難做。好似呢個案例咁咧，自己啊落喺對宮啦，冇四害啊，依家都幾幸運。你想從事呢個想從事呢個生意咧，準備從事呢個生意啊，空忙嘅證明未開始啊，呢個生意未開始啊，但係佢俾和你嘛，你開始嗰時候就俾和你噶嘛，咁你開始嘅時候即係呢門生意對你嚟講咧都係 OK 嘅，做得嘅，但係有冇錢咧？錢多唔多咧？睇生門，生門生你俾和你，基本上要揾到錢嘅。好似呢個案例咁啊，生門就生你嘅，但係呢個近宮啊嘛，近宮離對宮又遠啲嘅，又入墓嘅，離你遠啲，即係話利潤離你比較遠，利潤咪少咯。又入墓，入墓得翻兩成嘅功力，得翻兩成嘅功力嚟生你，咩賺錢就賺得少咯，即係可能賺雞碎咁多咯，啊賺雞碎咁多咯。我今日去睇嗰間飲食嘅連鎖店啊，嗰間店都係喺廣州舊城區啊，廣州舊區荔灣區啦，叫舊區啦，荔灣區啦，嗰度做鋪嘅，第一年咧就賺咗12萬，第二年一年就賺咗4萬，今年到依家賺咗14,陰公啊真係，呢啲咪叫賺雞碎咁多咯。第一年賺咗12萬喎，第二年賺咗4萬，今年第三年啦，到依家賺咗14,000蚊，你話死唔死啊？呢啲鋪你開唔開得過嘅？係咪先？開唔過嘅，同啲員工打工嘅老細，啱嘛？同啲員工打工啊，好似呢個案例係咁嘅，你自己落喺呢度，呢間鋪喺呢度，利潤喺呢度生嚟，賺雞碎咁多啊，大佬，最多啊，勉勉強強啊，保本嘅咋，唔蝕本嘅，明唔明啊？所以奇門咧，學奇門咧就好有用嘅，當然跟啱師傅學啊，跟啱師傅學啊。跟啱師傅學先有料噶嘛，你跟啲唔三唔四嘅師傅，你學唔到嘢噶，又浪費時間。我哋睇翻呢個又另外一個新聞啦，香港知名歌手因病去世，知名啊，唔係著名啊，著名呢四大天王先係著名啊，知名歌手咁應該六七十年代出世嘅人啊，80年代初出世嘅人啊，應該都聽過佢嘅歌嘅，邊個啊嘛，李國祥啊嘛。熱情就算枉費啊嘛，友情同樣美麗啊！呢首歌聽講過咯，總有你鼓勵啊嘛。呢首歌又聽過啊，願着一色花香呢首歌，OK 唱卡拉 OK 當然佢啱啱60歲啊，就過咗身，呢個好可惜嘅，好可惜嘅，可能香港唔係話香港嘅平均壽命都去到80幾嘅啦咩？但我經常接觸到啲朋友咧，真係嘅。60歲出頭就過咗身，咁究竟呢個統計數據邊度嚟就唔知啦。又話香港人平均壽命有80幾，點樣嚟嘅咧？又話女嘅有83，男嘅有82，但係經常見到周圍嘅人咧，60歲出頭就過咗身啦。咁究竟係咩原因咧？咁其實咧，呢啲嘢咧，講真咧，命中咧，你長命定短命，有錢定係窮，其實命中都有少少定咗嘅，即係唔係話命中話你窮你就肯定窮，命中話你窮嘅意思係咧，你搵錢唔容易。咁命中話你有錢就唔一定係有錢喎，命中有錢就話俾你聽，你搵錢係比較容易啫。但係好多時候你命中搵錢唔容易，但係你仲係俾心機搵錢就肯定搵到嘅，唔容易唔代表搵唔到嘛。咁啊，容易揾錢唔代表有錢啊嘛，你又大使又冇用嘛，剩唔到啊嘛，明白意思未？真係明白嗬。其實我要講嘅係一個人，如果真係你睇翻，今年過唔過到啊，有冇個坎啊，
都好容易啫。你睇翻啊，己土啊代表自己啊，日光落宮啊，己土啊代表自己落喺對宮。比如話今年佢嘅對宮係屬金噶嘛，你今年嘅流年，比如話冇咩年落喺呢度，或者今年係壬咩年落喺呢度，咁啊沖你或者克你噶嘛，咁呢一年你咪要小心啲咯。又或者大運冇咩大運，壬咩大運落喺震宮或者離宮嚟沖克你呢個自己嘅宮位，對宮咪話俾你聽，你呢個大運都要小心啲咯。如果啱好大運又沖克你，今年咧又流年又沖克你，仲有個月份又沖克你，你咪實死無生咯。當然你揾到啲好嘅師傅幫你化解係冇問題嘅。所以點解有我哋啲師傅存在咧？就係你碰到困難嘅時候，你提前知道自己流年唔好嘅時候，咪跟師傅學嘢咯，或者揾師傅化解。識得化解嘅三兩招就搞掂，唔識得化解嘅有排你都搞唔掂啊！所以好似呢個歌手咁樣，呢首歌仲唱唔唱啊？唔唱噶啦，各位同學，啲歌手過咗身就唔好唱佢嘅歌啊，好容易瀨嘢。啊，聽日你唱邊個歌啦？聽日4月1號啊，愚人節啊，4月1號愚人節啊，8點幾啊，好似8點幾嗰陣時啊，哥哥啊過咗身噶嘛，你唱佢嘅歌啊，你夠唔夠膽啊？試一試啊，去到佢出事嘅地方你唱啊。一般過咗身嘅歌手嘅歌就少唱啲，越有錢嘅歌手你唱佢嘅歌啊越旺嘅，真係噶。比如話郭富城好鬼有錢嘅，真係噶。張學友啊，依家爭人哋錢啊嘛。黎明又有錢噶，啊，劉德華又有錢嘅，四大天王呢啲歌啊，仲有天后嗰啲咩陳慧琳或者陳慧嫻啊，又係有錢嘅。你唱嗰啲歌就發達噶，記住啊，真係噶。同行運嘅人喺一齊，永遠你都行運；同行衰運嘅喺一齊，你就會行衰運。唱歌都係咁嘅，唱嗰啲依家生活得好嘅歌手嘅歌，你又越行運；越兜踎嘅歌手嘅歌，你千祈唔好唱。所以過咗身咧，呢啲歌又唔唱噶啦。啊，明白未？明白嘅話喺聊天嗰度講明白啦，或者私底下同我哋講。真係噶，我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建議嚟噶，各位同學。啊，唔好當講笑啊！講笑我唔係呢度講笑嘅，知唔知啊？講笑我唔係呢度講笑嘅。啊，不過呢個師傅在線，個個就好少出聲，工作人員你都記住啊。啊，師傅在線個個都唔出聲，其實都係個問題嚟。可能大家有其他嘢唔想出聲。好，第三個新聞，亞洲50最佳餐廳出爐。啊，本港有7個餐廳上榜，你哋去過未啊？7個餐廳我未去過啦。啊，7家香港餐廳上榜。做下廣告咯吓，大班樓啊，大班樓我未去過，阿永啊又未去過。啊，呢啲咩 Caprice 咧，啊 Neighborhood 啊，唉，我都未去過 Neighborhood，呢啲未去過，你哋去過未啊？好唔好食嘅？真係咁好食咩？佢聽講大班樓咧，聽講過嘅，睇電影啊電視都話有講過，你哋去過未啊？你哋去過未？當然呢啲唔係做廣告啊，想同你講嘅係點樣用奇門遁甲知道呢啲好唔好食？呢啲係好技巧嚟嘅，真係好有技巧嘅，各位同學啊！想知道奇門遁甲啲，用奇門遁甲知道呢啲嘢好唔好食？呢間酒樓好唔好食？想唔想知啊？大班樓得個貴字，貴我都未去過啊！嗯，但係人哋上咗呢個餐廳喎，上咗呢個上榜咯喎，亞洲50最佳餐廳，係咪先？我又想同你講咧，究竟點樣去預測啲食品好唔好食啊？點去預測呢啲食品好唔好食？點樣睇啊？如果係肉食嘅咧，比如話雞肉啊、豬肉啊、牛肉呢啲好唔好食咧？睇毛肚，睇毛肚，睇毛肚嗱，毛肚落喺嗰個工位咧，如果係冇四害咧，基本上都好食嘅。
有四害咧就唔好食嘅，呢個第一個。有四害唔好食，冇四害好食。但係喺好食你又有分㗎。當你個墓土落嘅宮位，你落喺呢度係落喺十二長生嘅長生啊、沐浴啊、冠帶啊、臨官啊、帝王啊呢啲位置嘅咧，又冇四害咧，證明好好食，證明好好食啊，證明好好食。但係咧，如果係臨呢個衰病死無絕特別係臨墓墓同埋絕衰病死無絕墓同埋絕就絕對唔好食噶啦。胎陽都唔係幾好食嘅。如果係肉類嚟講吓，肉類嚟講吓，OK 好。咁如果係海鮮類咧，海鮮類咧睇壬水。海鮮類睇壬水睇壬水係咁樣睇，有四害就唔好食，冇四害就好食。臨長生帝王呢啲咧就好鬼好食。咁河鮮咧啊，河鮮即係鯇魚嗰啲咩斑魚鯇魚呢啲魚咯福壽魚睇葵水睇葵水睇葵水。睇葵水睇葵水。蔬菜類咧，蔬菜類咧睇葉木，睇葉木，睇葉木睇葉木。大概就係咁啦，應該講晒噶啦嗬。蔬菜類就睇葉木，肉類睇木土，海鮮就睇壬水，河鮮就睇葵水。嗯，就咁多。食辣嘢咧好唔好食咧？睇辛金。食辣嘢好唔好食睇辛金辣嘢好唔好食睇辛金其他就冇乜嘢噶啦，就咁多啦。有問題仲要問嘅你就問工作人員啦。OK 大班樓得個貴字係我都未去過，真係未，得閒去一去先。OK 啊，又大幅加價啦，香港公布公立醫院醫療服務收費改革，哎呀，又加價，加咩價？加價都要睇病加嚟做乜鬼係咪先？加價加價呢味嘢，唉，真係點睇？有冇病？呢間醫院得唔得呢啲你就自己睇啦，呢個新聞都有講噶實時嘅日期2026年1月1號呢啲係普通門診急症室嘅加價啦，唔好理佢啦。我哋仲要睇嘅係咩嘢咧？要講嘅係，比如話你病咗日光落公落喺呢度，你病咗，其實你冇病嘅，依家就冇病嘅日光落公冇四害，代表你依家冇病。天瑞星落公冇四害都證明你冇病。但係時光落公有四害，小心啲，好快就病啦。依家你哋感覺到已經唔舒服啦。時光落公有四害就代表咧，雖然未有病，但係就好似要差唔多要病咁嘅樣啦。咁碰到呢種情況，好似呢個咁樣，我哋一般點樣睇咧？記住呢間醫院對於你嚟講，呢間醫院對於你嚟講啱唔啱你咧？最緊要因為香港都好多醫院噶嘛，又或者有啲香港人咧會過到內地去深圳睇醫生噶嘛。咁呢間醫院適唔適合你咧？點樣去睇？呢間醫院適唔適合你咧？點樣去睇？記住有個技巧嘅，以你屋企為中心點，你睇開、休、生三門落喺邊度？我要寫好睇啲先。要睇開、休、生三門落喺邊度？比如話開門喺西北，以你屋企為中心休門喺北邊，生門喺屋企嘅東北邊。咁你睇睇邊個宮位冇四害？呢個有四害，我就唔要啦。呢個有四害咧，我都唔要啦。
咁啊睇，誒呢個幽門冇死害，喺你屋企嘅北邊嗰度揾醫院啊，屋企北邊嗰度揾醫院啊，正所謂上北下南啊嘛，你要去揾北邊咪咁樣揾咯。比如話你屋企為中心點啊，你咪用咩啊？將你屋企中心點為中心點，分東邊、東南邊、南邊、西南邊、西邊、西北邊、北邊、東北邊咁樣去分，咁去分咪得啊？北邊咪屋企嘅北邊揾咯，喺地圖嘅上邊咪叫北邊，喺地圖嘅上邊咪係北邊，咪嗰度揾醫院，就咁簡單嘅啫，唔難啊。今日呢個師傅在線咧就講到呢度啦。啊，過幾日我又要出去幫人睇風水，我哋下個禮拜二再見啦。有問題嘅同學記得揾工作人員，記得揾工作人員。OK，好多謝晒，多謝各位新老嘅朋友，多謝你哋喺呢度，祝各位朋友咧身體健康，豬籠入水，家庭幸福，要乜都有。多謝你哋，我哋下個禮拜見，拜拜，多謝晒。